嚟到我哋一個連心片區嗰度嚇，個刺身樓啊，我哋一個後廊悅府110平，南北通透雙露台，一個4房2廳2廁嘅呢個單位嚟嘅嚇，單價都係非常之靚啦嚇，都係我哋一個7字頭，係啦，古香嘅一個單位嚟嘅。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碧桂園啊，新惠城，真係話離我哋一個沙田地下非常之近嘅，5分鐘唔使都可以到嘅嚇。餐廳佢係有隔咗一個房間嚟嘅嚇。我哋呢個開緊3米5 4.5尺嘅呢個床位啦，仲要做到3邊落床下，包埋我哋吊頂一個酒邊啊，全部係用翻一個木錘嘅。首先佢係做到一個 L 型嘅。預留咗我哋一個雪櫃位，擺我哋一個洗衣機同埋我哋一個晾衫嘅地方。呢個咧就係女仔房嚟嘅呵，咁包埋呢個窗簾睇下都係粉粉地嘅呵。佢呢度咧係做咗2個馬桶。係㗎，睇下呢度上邊呵，包埋我哋呢個梁下邊佢都係有做呢個木板嘅一個裝飾，1米8嘅一個大床。咁後邊可以擺翻啲立面用板嘅，包埋平時沖涼可以坐喺呢上邊。總價7字頭，單價咧又係7字頭。首期嘅話咧9萬蚊，供嘅話咧2951蚊。Hello， 大家好，維家主持 Michael。Hello， 大家好，維家嘅 Cici。係啦，咁呢期同 Cici嚟到我哋一個連心片區嗰度嚇，咁呢度咪話2線或者係3線連心嘅，係1線連心嘅呵，呢度位置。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2手靚樓嚟嘅呵，又係我哋一個刺身樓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呢個隔離啦，我哋一個後廊悅府咁小區嘅深度就唔係話非常之大，咁當時咧高峰期咧都要去到賣到18蚊、19蚊嘅一個單價嚟嘅。係嘅。咁而家咧就點講啊？二手嘅業主咧就不得不接受一個市場價啦，嗬。係啦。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係我哋一個110平，做到我哋一個南北通透雙露台，一個4房2廳2廁嘅呢個單位嚟嘅，嗬。咁嗬，價錢嚟講非常之靚，單價都係非常之靚啦，嗬，都係我哋一個7字頭。7字頭。係啦。咁喺呢度咧，先賣個關子先，就唔同話大家講下我哋呢個總價。係啦。咁同樣都可以接受我哋一個上會嚟嘅嗬。咁喺首期咧就係一個9萬蚊，咁月供咧就係我哋一個2951蚊就可以嘅啦。即係3000蚊唔到啦，就係差少少啦嗬。係啦。咁今日呢個介紹呢個單位非常之有特色。咁首先咧，我哋呢個山口呢個酒店咧就係古色古香嘅一個常德食府。係㗎，常德食府。簡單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同樣都係一個古香嘅一個單位嚟嘅。係嘅。佢呢個裝修咧，真係我哋拍片咁耐啦，都係可以話咧第一次遇到嘅。咁都係非常之值得過嚟大家去貓一眼嘅。係。咁等等上去睇我哋呢個單位之前咧，都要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一個周邊嘅嗰個環境先。係。咁首先咧就係我哋呢個山口呢度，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商業綜合體嚟嘅嗬。首先有我哋一個食府啦。我哋2樓仲有我哋一個其他嘅一個食飯嘅一個地方。銀行啦。係，包埋我哋3樓有個沐足會所。隔離呢度咧就有我哋一個 M 記我哋一個麥當勞啦嚇啦。咁呢度都可以方便到大家一個飲食。Michael，我仲見到咧有個木質嘅地方。哎呀，真係呢個咧就點講？一講咧講到我最中意嘅地方啦。咁我都好中意揼骨洗腳㗎。係啊啦，我講嘅係正規嘅，你冇誤會啊！真係俾我哋粉絲知道，以為Michael 咧唔係一個正經人家嚟㗎。我係非常之正經啊！呢個同大家講明啊！咁其實除咗我哋門口呢個商業以外咧，其實我哋對面嘅一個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同大家一一講笑啊！我哋呢度即係前邊呢方面咧，雖然而家係遮住嘅嚇，嗰度係我哋一個白龍坑嘅一個菜市場嚟嘅嚇。咁呢度過去咧行路過去都係10分鐘上下嘅。如果行快啲啊，7分鐘8分鐘都可以行得到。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新都會嘅一個亞島酒店嚟嘅連鎖酒店。亞島咧相信大家都係比較了解啦。咁嗰度咧有我哋一個早中晚一個即係飲茶嘅地方。仲有可以食海鮮啦，包埋可以提供我哋一個住宿俾到大家嘅嗬。係嘅。真係講到而家咧又開始落雨啊，咁我哋都係揸緊啲噶。咁除咗呢啲以外咧，就有我哋對面嗰度仲有我哋一個新寮市場。咁其實睇到我哋周邊嚟講都有2地嘅一個街市嚟嘅嗬，即係入邊買肉餸、新鮮蔬菜全部買得到嘅。咁除咗呢啲，我哋商業以外，我哋交通又非常之便利嘅嗬。係嘅。我哋門口呢度咧就有巴士站嗬，就我哋後廊行翻少少白香港嘅站台嗬。佢可以坐我哋一個 A187啦，即係去到我哋一個沙田地鐵口啦，嗬。係啦。咁仲可以坐翻我哋嘅公交車站去到翻我哋一個惠陽中心區嘅一個天虹啦。係嘅。1中3嗰附近嘅嚇。
都係非常之便利嘅。係嘅。咁因為年三啊嘛，我哋呢個公交線路係非常之多嘅嗬，咁就唔一一同大家介紹嘅啦。係啦，因為落雨啊。係啊，落雨啊，嗱先去到我哋單位嗰度同大家介紹下。係啦。咁我 Amy 咧同我哋揸機喺度咁樣啊，哎呀，咁我哋都係嗱聲上去我哋嗰度單位去睇下先啦，嗬，我哋等陣間見。等陣見。好，咁而家同思思咧就上到我哋單位呢個露台啦，嚇。咁點解會先嚟露台呢個位置咧？因為要睇出去，睇下我哋呢度望出去嘅位置喺邊度。我哋啱先講嘅，我哋以呢度嚟，我哋深圳咧真係一路之隔嘅，嗬。係嘅。咁我望下先。咁我哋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碧桂園新惠城啊，好近嘅，就隔離啊嘛。咁過去少少咧睇得到，我哋前邊少少嗰度高層嗰度咧就係深圳㗎啦。係嘅。咁高層隔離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沙田地鐵口嘅，所講我哋呢度咧真係話離我哋一個沙田地鐵口非常之近嘅。係嘅，揸車快啲咧，如果係神車手嘅話，5分鐘。咁似 Michael 咧揸車快啲啊，可能真係5分鐘唔使都去到嘅嚇。咁都係要睇下有冇紅綠燈，真係有紅綠燈都可能5分鐘係到唔到嘅嚇。講翻我哋呢個單位先。咁我哋呢個咧都係屬於我哋一個大露台啊，因為我哋呢個係雙露台設計嚟嘅嚇。咁呢個開間都係有個1.5米嘅一個開間闊度係3.5米嘅，同我哋客廳嘅一個露台係差唔多嘅。係嘅。咁後期呢度咧就可以做風窗，咁佢而家做緊嘅就係我哋一個防盜網嚟嘅嗬。咁你唔封窗又得睇大家一個中意啦嗬。係嘅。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同樣啦，都係客廳嘅位置。客廳位。咁其實我哋呢個戶型咧，佢係有改造嘅。因為佢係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4房2廳單位，咁咧佢係特登呢度咧就。餐廳佢係有隔咗一個房間嚟嘅嗬，所以講佢係有做到個5房嚟嘅。咁呢個係比較奇怪一個地方。咁最緊要我哋呢個裝飾真係古香古色啊！哇，就係呢種裝飾，如果係好中意嘅人咧，就好中意。因為佢同我哋而家比較流行嘅一個現代風嚟講咧，就超唔同㗎啦。係超唔同嘅嗬。咁呢個咧睇個人會嗬。如果係有中意呢種裝修風格嘅，我覺得呢個咧就真係非常之啱嘅啦。因為我哋拍片拍到而家咧，好少話見到呢種嘅。第一間係第一間咁同樣我哋呢個開間3.5米，咁有呢個開間咧，你話擠翻比較大嘅一個沙發茶几都冇問題嘅。包埋似我哋地磚，你睇下特登係電製咗我哋呢種瓷磚嘅，但係我哋仲兼金條㗎係啦。係啦，係冇錯㗎。哇！真係睇過去呢種咧非常之高端嘅嚟嘅。係啊，都做咗我哋嘅呢個。咩叫美鳳啊？係㗎啦呢度咧就係入門㗎啦。係入門呢度咧嘅咁，其實我覺得咧呢個業主可以做得咁古香古色，我都估佢比較捨得用錢嘅。咁又話即係其他地方捨得用錢，呢個大門咧就有啲小氣啦。佢用翻咧都係之前嘅發展商，咁呢個咧就大家唔使擔心，揾翻 Michael 同 Cici 同大家換翻一個靚嘅門，靚咁4000蚊左右。係啦。帶埋密碼指紋鎖，一個而家非常之流行嗰個鈑金俾到大家嘅，非常之正嘅。係嘅，換翻佢就得噶啦，就唔使話咁肉酸啦嚇。咁我哋呢度都係我哋一個獨門獨戶嚟嘅嚇。係嘅。咁首先呢個咧就隱私啫，包埋又比較安靜啦，非常之唔錯嘅嚇。係啦，嚟到我哋第一間房。係。咁第一間房嘅話咧，皇帝嘅床話你瞓上去坐啊？即係我都想瞓去坐下，咁畢竟咧而家我哋又唔係我哋手上，或者我哋客戶又冇話買翻嚟，如果我哋客咧有買，我話俾我坐下，我相信都係冇問題嘅。4.5尺嘅呢個床位啦，仲要做到三邊落床嚇，三邊落床嘅話，其實呢個房間嘅話咧，真係非常之大咯，嗬。係，你包埋似我哋呢個房咧，全部係有做翻我哋呢個古香古色嘅呢個衣櫃嚟嘅，好似古董咁樣。包埋呢個俾大家真係節目架，包埋我哋呢個天花，睇下全部係用翻即係皇帝嗰款嘅黃色嘅一個油漆，包埋我哋吊頂一個走邊啊，全部係用翻一個木錘嘅。仲有我哋一個窗簾盒咧，全部做翻一個隱藏式嘅。仲要你睇睇我哋嘅呢個紗窗，紗窗係啊，都係哇，真係好詩情畫意咁樣感覺。哇，真係我呢個業主係真係非常之會諗嘅，有嗰個享受，即係嗰種品味啊，品味。包埋我哋呢度入嚟，我哋廚房同埋我哋之前嘅一個餐廳鬼房間嘅呢個位置，佢係特登有呢個。留咗呢個咧，窗簾呢度係㗎啦，嗬。咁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先嚇。咁廚房呢度咧就比較簡單啲。首先佢係做到一個 L 型嘅，遺留咗我哋一個雪櫃位。咁而家擠翻呢一個比較細啲嘅。咁後期可以買翻大啲嘅一個雪櫃。仲有位置，
就擺唔到雙開門嘅，因為佢當時嘅設計就唔好話擠一個雙開門雪櫃喺入邊嘅呵。咁睇到全部係一個廚燈上牆，包埋呢個咧就尾縫咧全部有做好啊，包埋我哋天花嚇，全部係一個鋁扣板嚟嘅呵，非常之實淨嘅呵。咁呢度咧就差強人意啲，咁後期都係一樣揾翻整翻嗰個櫃就得㗎啦。就揾翻嗰套師傅，呢度咧到時間揾翻師傅幫你讀翻一個尺寸，同大家做翻一個包邊入去嘅，係啊，又靚仔好多嘅。係嘅。咁睇翻我哋隔離呢度咧，就之前係我哋隔出嚟嘅，本身係南北通透㗎嘛，但係咧佢呢度咧就隔咗一個細嘅房間嚟嘅。咁你後期嘅話咧，你話用得着咧就可以咁樣放。但係如果真係覺得唔中意嘅話，其實呢個咧就可以幫咗佢嘅。因為加翻呢個房咧，一共係有5個房嘅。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咧就唔使話咁多房嘅。咁呢度咧後期可以花啲錢。即係重新搭咗佢，重新咧就做下尾邊啊點樣嘅呵。放心啦，點樣設計咧？到時嘅話，Cici同埋Michael 咧一條龍服務嘅嚇。係。搞掂佢。咁呢個都係有限錢嚟嘅呵。係有限錢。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3位露台。咁3位露台咧就係擺我哋一個洗衣機同埋我哋一個晾衫嘅地方。我哋呢個3位露台係非常之大嘅呵，所講現時唔使話擔心嘅呵。屋企人住得比較多啊，唔夠位置晾衫嘅呢個問題嘅呵。完全夠，好大啊！我哋都好少話見到呢種積數咧有咁大一個3位露台嘅。係嘅。咁呢個3位露台係可以話我哋拍片咁耐啊呵，認可之一啦呵。比較認可嘅。再入到去我哋呢個第二間房啦。係呢個就可以話第3間或者第2間房都可以嘅呵。咁其實睇到呵。都係擺翻我哋一個1.5米嘅床位，咁呢個咧就係女仔房嚟嘅呵，咁包埋呢個窗簾睇下都係反反地嘅呵，包埋睇下呢個窗簾盒都係有做隱藏式嘅，用翻我哋黃色嘅一個油漆包埋我哋呢個天花嘅走邊。仲有我哋水晶燈，哇！真係非常之靚仔嘅，即係好有嗰啲溫柔鄉嘅嗰種感覺，係咪？咁依家所講我話先睇一睇到係女仔房啊，包埋佢嘅衣櫃呵。呢啲衣櫃啦，呢個衣櫃呵，一個細嘅一個細節咯嗬。牡丹花，哇！真係非常之靚仔啊，你睇下，非常之實淨嘅。好有款式咯呢種。哇！真係依方面咧就業主係比較識諗嘢嘅呵。係嘅。咁睇翻我哋對面嗰個廁所位。係啦，咁呢個廁所嘅話咧，就亦都係做咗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一個設計啦。佢呢度咧係做咗2個馬桶，係噶，有品味嘅一個視頻嚟嘅。係咁即係有味道。咁啱好咧，就如果係我哋兩公婆啊，就可以一齊上廁所，一人踎一邊嘅啦。係啦，睇下你中唔中意咁樣踎。咁呢個咧就係比較得意嘅一個地方呵。仲有咧，我覺得好得意嘅咧就係呢個啦。佢嘅手盤咧，哇，真係咁細隻一個。我嘅手咧咁樣都係超俾你。咁對面呢度仲有一個洗手盤，係㗎啦，真係比較少見呢種呵。講翻嚟呵，呢個廁所嘅話咧，如果要做到乾濕分離嘅話，係其實可以嘅，因為佢係有空間㗎。當時佢冇咁樣設計，似我哋呢個走廊啦，你睇下呢度上邊呵。包埋我哋呢個梁下邊佢都係有做呢個木板嘅一個裝飾，睇過去真係成個咧就非常有特色咯。係，真係可以話我哋以前嗰種老式嘅一個風格呵。係啦。呢度就係第4間房啦。第4間房啦，嗰間房計埋入去就係第4間呵。得同樣呵，即係我哋呢個1.5米嘅一個床位，做翻3邊6床啊呵。仲有我哋一個床頭呢度咧，全部一個燈飾品都係按照我哋呢個古香古色嘅一個設計。係嘅，反正就好搭配啦。係好搭配嘅，你睇下，包埋我哋呢個燈位，你睇下。仲有我哋呢個衣櫃，哇！真係呢個咧全部係哇！真係 OK 嘅喎，一打開嗰時咧。真係有嗰度係木香味嚟嘅喎，咁佢呢個業主咧係用材用料都唔係話用得好渣嘅。係嘅，我嘅係中間樓層啊嘛，你睇下每個採光通風啊，其實唔差嘅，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房間嘅話，佢哋同我嘅露台嘅方向咧係一樣嘅。係你睇下，仲有我哋一個每個門啦，嚇，全部都係。雖然話呢個係首先有做一個拉花，呢個咧雖然話後邊貼上去㗎嚇，咁其實呢個設計都係唔錯嘅嚇，咁佢都冇話生活感受。係啊，其實呢個業主咧都係比較捨得用心嘅嚇。咁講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嚇，1.8米嘅大床，1.8米嘅一個大床咁其實你話褪過去少少，做翻3邊6床啦。仲似Cici嗰度咧有一個前贈送嘅一個窗台，你睇下呢個窗台一個瓷磚啦，包埋佢呢個做工啊，可能睇到非常唔錯嘅。係咁，其實都係睇到非常之靚仔嘅，包埋佢呢個即係尾縫啊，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非常之唔錯呢方面嚇。仲有你睇下我哋呢個全部每間房
窗簾盒全部係做一個隱藏式嘅，一個透光嘅，一個唔透光嘅，全部有做晒俾到大家啦。我哋睇出去嘅話，嗰條路咧就係我哋白雲路啦。係啦。咁到時候嘅話咧，從呢度過去咧就可以直行到我哋嘅呢個沙田地鐵口。係，因為啱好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轉盤嚟嘅，佢係連接我哋一個啱先嘅白雲路啊，仲有我哋前邊少少嘅一個龍海一路嘅。係嘅。咁喺呢度主人房嘅一個衣櫃咧就細翻少少，一個講翻實話。咁後期呢度可以自己加，整翻多一個都冇問題嘅嗬。咁其實如果係你話衫唔係好多嘅話，其實都係夠用嘅嗬。因為佢呢個木質嘅櫃咧真係唔錯嘅，成個嘅話咧佢呢個木質咧係非常之靚嘅嗰種，唔係嗰啲。即係呢種咧就唔係話嗰粒壓縮板嚟嘅，呢個全部係一個實木嚟嘅。所以呢種木咧就唔係話好名貴嗰種木嗬。係。咁總比咧就嗰度壓縮板會好啲。咁講翻我哋一個主人房係一個套間類嘅。咁其實都係一樣，佢全部係有做我哋嘅一個即係蹲廁啦嗬。咁呢個咧就差強人意一個地方，咁後期都可以使啲錢換咗佢都冇問題嘅嗬。咩話嗰度有張凳啊，你可以坐。即係我哋真係好難，你話坐上去呢上邊沖涼咧就有啲麻煩。唔係啊，你知唔知呢張凳係做咩㗎？係做乜嘢？皇帝嘅呢種坐椅咪就參見皇上係冇？坐上去啦。係啦，咁似呢個位咧就有一個窗台，咁後期可以擺翻啲男用用品嘅，包埋平常時沖涼可以坐喺呢上邊沖涼都冇問題，唔使話企住沖涼咁辛苦嘅嗬。咁呢度咧後期睇大家中唔中意，又唔中意可以改嘅，包埋我哋呢個瓷磚上牆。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同埋佢嘅配色啦，各方面我覺得真係用得好好啦。係，雖然話有啲地方咧，佢就唔好話使錢一步到位。咁講翻去實話嗬，我個人覺得咧，佢真係細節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嗬。咁後期都係點講啊？有唔染味嘅地方咧，有一個俾到大家一個想像嘅一個空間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後期你話買翻嚟啊，就自己去改造下，花啲銀仔，咁都係有參與緊啦，嗬！我都係一個成就感嚟嘅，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啦，嗬！咁其實體現啦，嗬，110個平方，首先嚟講戶型好費實用嚟嘅。你其實我哋隔離啊，新惠城。你話依個質素咧都係先做到三房。咁我哋呢個咧雖然話有個餐廳係貴多一間房嘅，咁其實佢都係有做到4房。南北通透雙露台嘅一個設計啦，嗬。咁就睇後期呢間房，即係大家需唔需要？你唔需要，你揼咗佢以後做翻餐廳南北通透都得，因為呢個拆咗影響唔大嘅。就揾人咧拆咗佢邊位嗰度咧就重新油翻呢個顏色又 OK 嘅啦嗬，都唔使話使幾多錢嘅嗬。咁呢個單位正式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嗬。咁位置嚟講咧就唔使話講太多啦，呢度咧就一線連3嚟嘅啦嗬。咁唔理話門口巴士去到邊度或者去到翻我哋一個沙田地鐵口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仲有咧門口都有巴士去到我哋一個維揚嘅一個天虹或者萬達廣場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嗬。咁遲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睇緊嘅呢個單位啦，戶型非常實用啊，裝修細節各方面用材用料，我覺得都係比較實淨嘅，係嘅，非常之唔錯嘅。最緊要我哋一個性價比超高啊！咁咧總價7字頭，單價咧又係7字頭，真係非常之有緣分啦嗬。咁同大家正式做一個總結學110個平方做到我哋一個南北通透雙露台一個4房2廳2廁嘅一個單位啦嗬。咁總價咧啱先講嘅7字頭79萬就有得交易啦。單價咧就去到一個7100幾真係你話連心呢個位置咁靚嘅一個裝修，又係次新樓喎，有真係呢個性價比，我哋綜合起身咧就非常之高嘅啦，非常之唔錯。咁都係非常之值得大家過嚟現場睇下嘅嗬。都可以接受上門嘅，冇錯，係。咁我哋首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9萬蚊，月供嘅話咧2951蚊就可以供翻我哋呢個咁大嘅屋苑。係冇錯，係啦，真係對於我哋呢個單位真係咁算做都可以過嚟現場睇下嘅。即係我哋去到口岸啦，或者地鐵口嗰度接埋大家過嚟現場睇樓嘅。咁如果係去到我哋一個地鐵口接埋大家咧，就更加方便。我哋呢度過去咧，真係冇紅綠燈前話，真係幾分鐘就可以到嘅。仲有一個咧，我哋呢離我哋公司又好近嘅。係啦，冇錯，我哋呢度咧又係我哋公司附近啦。係啦，我哋翻公司都係2-3分鐘嘅啦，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嗬。係啦。
咁如果係大家咧，真係有其他唔明嘅地方，又我同思思有冇講到嗬，都可以真係上邊有我哋嘅 QR code 嘅，真係可以聯繫翻我哋問諮詢翻我哋嘅嗬。咁呢期嘅介紹咧，正式到呢度啦。咁希望下期可以大力揀多一個二手年啦，同埋我哋一個新樓資訊俾到大家。咁我下期不見不散咯喎，拜拜。